可以擔保你呢個鱷魚油咧係100%嘅，冇假嘅。Hello， 我係新加坡華安藥行第3代嘅負責人。我哋1916成立嘅我阿爺，今年係110年。我哋依家有25種嘅產品，不過最暢銷最出名嘅係華安鱷魚油啦、蜂療啦、鎮痛膏啦、護樂油啦。華安握手牌鱷魚油最出名嘅用處係濕疹、美容、黑斑、皺紋、消毒綠島。呢個握手牌蜂療又係好多人買㗎，關節痛啊、腰骨痛啊、風濕啊，治療嘅功效。鎮痛膏又有呢個，如果蚊爛啊呢個傷口啊唔會有疤痕。握手牌護樂油咧，不止有舒筋護樂嘅作用，同埋仲有芬香治療嘅醒腦提神啊、肌肉痛啊、腰骨痛啊、膝頭哥痛啊，都可以用嘅。我哋呢幾個顧客咧，佢哋嘅仔女有好嚴重嘅濕疹，睇咗好多醫生，所以佢哋鱷魚油發現可以治療，所以佢好多去同第啲顧客分享。這個、呢個咧開刀嘅傷口就好快埋口，個啲美容啊呢度啊好多嗰啲video 係顧客用咗嘅評論，真人真事嗰啲鱷魚油啊、蜂療啊，外國人啊、華人都有用。改個公司個名叫華安，希望就華人喺過嚟新加坡同南洋咧安居樂業，所以華安。